Hello，歡迎大家咁嚟飛我生日。咁樣呢度就想教大家整翻嚿自創嘅膠水嘅。咁呢個係我自己諗出嚟啦，可能有人整過啦，但係咧都可以話係自創，因為我冇睇過人哋整呢款，而係我自己諗出嚟嘅。咁因為啱啱整出嚟，所以有少少嘅黐啊。咁打一陣就唔會噶啦。咁然後就佢係勁好篤啦。咁你篤完之後咧，佢呢度係透噶啦。應該好多鬼水都係呢個應該係拉麵膠啦，呢個係，然後就好拉啦，係拉出嚟係勁透啦，然後係有 cream 紋嘅，咁但係其實佢白色就唔係好顯眼啦。你多次啊，唔好意思，即係因為我就呢個其實係試驗品啦，咁我睇下得唔得啦，跟住然後整咗出嚟係得咯，所以就唔好落任何嘅顏色，咁就呢度係有 cream 紋啦。因為白色真係唔係好顯眼，而家就唔係好黐啦，但係都有少少啦，因為整出嚟半個鐘都冇，或者話10分鐘都冇啦。好，講咗材料先啦，咁咧首先啦，最基本開始啦，當然啦，一定要有個兜啦。有個兜啦，因為屋企咧即係勁缺乏兜啦，咁所以咧我就會用呢個嘅黑色呢個嘅，咁但係呢度其實都有啲唔好處啦，咁就係呢度會凸起咗嘅。係，咁跟住就係要呢個嘅攪拌棍啦，咁然後就係牙膏啦，咁因為我費事整污咗我平時刷牙嗰支啦，咁呢啲就唔用嘅，咁我就用咗呢啲細支裝嘅。咁跟住就要排沙水啦，然後咧就其實我做一支舊牙膏嘅。即係呢啲細裝嗰啲，嗰支就應該冇噶啦。咁一陣再試下，然後就呢支嘢黐出嚟有泡嘅嗰個叫洗手液啦，係一定要有泡啦。冇泡嘅我就未試過啦。咁然後就要膠水啦，我係用膠水嘅。咁呢啲就係大支裝嘅膠水啦，所以我都唔可以打橫擺啊，因為打橫擺咧，佢上面呢度就會流出嚟噶啦，因為佢呢度係冇嗰個塞啦。咁如果大家有買嘅話就知噶啦。仲有呢個係水啦，要水啦，咁就係咁多嘅。首先呢，我拎翻啲嘢出嚟先啦。咁呢個都係啱啱整完㗎啦。咁然後咧，首先就要落啲膠水啦。我都唔整太多啦嚇。係啦，我拎翻張紙巾先，因為我唔記得提翻大家咧要拎翻嗰個咩啊，拎翻個紙巾啦，咁所以啱啱我自己都唔記得拎入嚟啦，所以啱啱就出去拎翻嘅，咁我就倒咗咁多啦，係我托高啲先，咁樣應該會清楚啲啦，因為咁樣會清楚啲㗎啦，咁跟住咧就需要攪一攪佢啦，咁我通常都會攪一攪嘅。咁我咧就盡量就唔會搞出呢個長方形啦，唔知我咪講長方形呢個矩形啦，算唔算都唔知。咁就唔會搞出呢個類似長方形嘅嘢啦，因為比較難。即係如果搞出咗嘅話咧，就比較難整翻啦。雖然都會有少少嘅。咁搞完之後咧，係因為我倒轉嚟搞啦，係咁，然後就可以落牙膏噶啦。牙膏咧就其實我呢個係未用過啦，所以我要讀翻先。牙膏就係膠水嘅大概1/5度或者1/4啦嚇。總之就唔會多過膠水啦嚇。咁不過其實你隨意落都可以啦，總之就唔好多過膠水就可以啦。咁一定要撈勻佢啦，見到仲有呢啲線嘅話就代表仲未勻啦。會唔會清楚啲？咁始終我都係搞咗出街嘅，就係咁啦。咁一定會起泡噶啦，咁就冇所謂啦，起泡嘅話。
咁已經暈咗啦。咁跟住我哋就可以加啲泡泡嘅。哦，等等啊！咁就加泡泡啦，咁就唔使太多啦。截唔到嘅，唔好意思。好難截啊！咩事？我之前再俾大家睇啦。好啦，咁原來啱啱佢就卡住咗，咁就截咗依度啦，喺依度見到啦。咁就撈啦，咁仍然都係撈勻啦。咁因為其實我而家係未加水啦，咁所以就可能比較難撈勻啦。咁你哋又可以選擇加咗水先嘅。咁我就仍然都係選擇落完呢個先加水啦。冇乜水，咁水都係唔使太多啦，同牙膏嘅份量差唔多啦。我嗰個就係咁撈啦。咁撈完之後咧，就大概係咁啦，就唔會太結或者太水咁嘅。然後呢個時候就可以落呢個嘅泡沙水啦。咁呢個就都比較需要多少少嘅泡沙水嘅。你見到佢開始慢慢成緊㗎啦，但係呢個就你撈嚟撈去都比較似泡狀咁嘅。咁同埋我落泡泡嘅原因咧，就係因為可以搞到佢 soft 啲嘅。咁大家都知道啦，泡泡係比較 soft 嘅，咁所以落咗都會 soft 啲啦。咁而牙膏就係好拉啲啦。你見到好似泡泡狀啦，佢而家係咁，所以就要繼續撈啦。咁啱啱我自創呢個方法嘅時候，都係加咗好多排沙水啦。你見到啦，佢黐緊，唔係黐緊，係成緊形啦。咁最嬲尾搞出嚟嘅時候咧，個兜都會好乾淨嘅。咁所以大家都唔使擔心話要點樣特登去黐翻咁樣啦。咁可能呢段時間咧就冇乜講嘢啦，因為都係咁撈緊咯，都冇乜嘢好講啦。睇嘢都係好泡狀啊。咁就加啦。睇得出啦，其實佢而家仲係好黐啦，同埋好水得滯啦，咁所以就繼續落啦。咁啱啱嗰次我都係一次過落咗勁多，然後就慢慢撈，就唔使再加咁啦。哦，黐到隻手添啊！你見到啦，佢而家仲係好黐啦，
咁所以我就選擇繼續落啲啦。睇下仲係好黐手啦，咁就繼續落啦。你見到我都落咗幾多下啦，啱啱。咁因為想黐走翻側邊嗰啲啦，因為其實佢大部分已經黐走咗啦，同埋就想搞到係冇咁黐，所以先落咁多啦。咁啱啱我整出嚟嘅時候咧，整出嚟都係好黐啦，即係唔係話勁黐嗰隻啦，係黐啦，但係唔係好黐啦。咁就差唔多成功啦。咁見到佢仲有啲啲黐音，所以就再加多少少係啦。如果你哋咧就覺得黐嘅話，就可以再繼續加啦。咁一係你就寧願黐啦，就唔想佢硬啦。又或者你寧願佢硬都唔想去黐嘅話咧，如果你係寧願硬都唔想去黐咧，就可以加排沙水啦，就好似我咁啦。咁我就係寧願佢硬都唔想去黐嘅。咁如果你寧願佢黐都唔想去硬嘅話咧，咁你就可能要等1晚咁樣啦。或者可能半日都應該可以啦。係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佢已經可以得啦。咁其實咧，你落得多排沙水嘅話咧，佢都唔會好易整到硬啦，除非你真係落得好多啦。咁就係咁啦，好都好啦，有 cream 紋嘅。咁如果大家鍾意我呢種方法嘅話，就可以俾個 like 啦，同埋訂閱我啦。咁就係咁啦，下年嘅 video 再見，拜拜。